大家是几咁深爱香港呢个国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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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香港呢个国家。喂喂 ，hello hello， 大家好，今日系2023年1月17日，就快新年到啊，系嘛？喂，咁多英国消息嘅，英明神武啊，今回有好有坏噶吓。嗱、啊，最近都系啦，所有阳性嘅片集啊就会摆喺副频道广播啊，咁就会放落呢个社群嗰头，咁所以大家可以 check 下社群啦。如果又或者你可以得闲 click 去副频道嗰度啦，就唔会两边一齐上载啊。呢边俾人 parameter 咗嘅时候咧，就只能够上绿色嘅片嘅啫，多多包涵。呢度第一个消息，英国啊 BNO 签证承诺不变，咁呢个好明显呢就将嗰个 Philo Tong 啊，即係汤文亮博士讲嘅嘢啊，就完全可以吻咗佢啦。欸，你都唔知人哋几时变承诺嚟㗎， ok? It's a promise， 承诺嚟㗎，好似结婚一样咁㗎，知唔知啊？你冇得嚟，你唔好咁讲嘢啊，知唔知啊？汤文亮之前汤文亮就讲到，我都唔知道个博士边度嚟嘅，咁都得嘅啊，叫人买嗰啲汇丰股票啊嘛，跌落嚟食咗个快佬佢咁样，结果就跌就跌咗落嚟啦，人哋卖埋楼啦啊，听佢支笛啊，嗰支系夺命追魂笛。嗱、啊，我哋嚟睇下呢单消息咯。英国外交部发表香港半年报告，英国外相新噶吓，其扎名啊叫做 Cleverly。James Cleverly 喺報告入面就指啦，香港嘅自治程度呢就正式下降咗㗎啦，下降咗已經啦、啊、就批評呢北京係有系統咁樣，即係上次同大家分享嘅嗰個片集啦，同埋國安大法嘅瀰漫，佢用呢個字 permeation 就令到寒蟬效應產生啦，滲透到社會嘅任何一個方面。報告就重申啊，既然係咁咁點啊，被任大英帝國嘅子民啊，我哋嘅英國媽媽啊，我哋嘅祖國，英國對香港嘅承諾係不會改變，同埋呢會繼續支持香港人，包括就透過 BNO 簽證入籍嘅途徑呢，令到香港人可以喺英國嗰度生活、工作同埋讀書，幾好㗎，你嚟到啊退休都得嘅，咁但係你會好悶啦，係咪啊，所以點都搵啲嘢做嘅，你做義工都好㗎，識下人咁樣囉，當識朋友咁樣，義工佢又唔會要求你做啲乜啦，冇乜嘢搞嘅啫，叫你搬下嘢，佢明知你唔收錢，呢頭啲好均真嘅，又唔會唔係點啊，叫一個少一個㗎喇喎，你啲義工都咁咩，仲有飯食添。好啦，報告同時有批評香港嘅自治權呢倒退緊啦，國安大法嘅寒蟬效應瀰漫緊啦，新聞自由等多方面嘅權利受到侵蝕。嗱，呢啲我哋唔講啦，最重要一個消息 ，BNO 簽證承諾係不變啦嚇。嗱、啊，不過不變還不變，咁你又要而家貴啲咯噃，通脹啊嘛，冇辦法。英國護照啊，會喺2月開始咧就加價近一成喎、啊，而 BNO 亦都會跟隨噶。咁即係之前咧，但係佢個護照加啫喎、啊。哦，护照护照，唔系 BNO Visa， 系护照，唔好搞错 ，BNO 护照就加价嘅，咁但系咧，你如果啊吓系申请 BNO Visa 嘅时候咧，系另一样嘢嚟噶，你冇 BNO 都得嘅，不过我都建议大家申请过啦。对于2000万以前嘅移民门槛嚟讲啊，呢、这个系少之又少啊，真系。好啦，另一单开心嘅消息系咪？伦敦、哦、搞年宵啊！有超过4000人入场、哦，移民英国嘅香港人就话咧，好似去咗维园一样啊！你伦敦就啫，其他地方你伦敦就热闹啦 ，bustling hustling 系咪？太远啦，不过唔紧要，人哋开心，我哋都戥住伦敦嗰啲人开心。喂，你住伦敦梗系有呢啲享受噶啦，系咪？你住啲摊仔嘅时候就梗系孤清啲噶啦，必然嘅呢样嘢，你拣选咗啊，就点样去做咯？嗱、啊，话说就嚟农历新年啦，系农历，英国各地都有庆祝活动、哦，因为都几多嘅华人、香港人，得唔得噶？去伦敦有冇嗰啲中共间谍喺入边噶？你冇嘅，香港以前年宵啊都系噶啦，年宵大打啊咁、都好多嗰啲中国人落嚟扫嘢噶，唔知啊。伦敦一年两日举行啊港人年宵市场，咦，原来净系俾香港人参加嘅啫 ，very good， 咁啊逼满人、哦，哇，自己场都咁多人啊，几犀利啊！入口外边要打蛇饼添啊，高峰时期轮候2个钟先可以入到场，几旺场啊！到场港人都表示气氛良好，似去咗维园、哦。但系啲摊档应该平啲啊，会唔会啊？
唔知啦，肯定有市场啊，喺伦敦搞，你就算卖下鱼蛋、烧卖各样嘅都大 Q 把啊！嗱，唔好话我话啦，真系你求其搞啲香港人地道风味，咁又唔需要港人年宵啊，你俾人哋洋人走埋过去都仲得啊，应该都 OK 噶，唔知啦，有档主就指唔少人啊喺现场偶遇亲友偶遇噶，好有拜年嘅感觉，系偶遇噶噃，你年宵都冇咁偶遇啊，同你讲，即系香港嘅时候，你呢头一定易认，摊位又少，人又密集，即时认到，系咪咁讲啊？摊位少必然噶噃，始终唔系香港啊嘛，香港个个都做生意。咁啊，话说英伦年宵聚啊，会喺星期六日14至15号伦敦 Angel 度举行，一连两日人头涌涌咁话，好多人一家大细咧就嚟行大运，近50个摊档就售卖好多嘅港式食品，贺年挥春、利是封、海味等等，以及哇唔使啊，走埋过嚟，姜涛英国应门团 Anson Low 即系教主啊吓后门会啊。都有摆档嘅，咁 hit 亦都有多张嘅抗争画作，而英香港艺术家林黎、林浪夫妇咧都有摆呢个利是封明信片档。以前咧喺香港要揾食啊，所以主要教画，好少时间系创作。而家咧就做全职艺术家咁话，多咗啲时间空间啦，摆下档卖下嘢，希望帮补下嘅。咁我 Patreon 又画啲嘢俾大家啦，啊，祝大家新年快乐。夫妻两个人就话啦，气氛好好，有啲客人话去咗维园，觉得直头似拜年啦，好开心，好温馨。亦有网店就趁年宵咧摆档扩展呢个客源。港式生活馆嘅档主就表示啦，过咗嚟英国之后，发现好多嘢咧，以前香港啊好容易买到嘅家居厨房小用品，而家好难揾到咁话。有冇一啲嘢系我觉得香港好用，带到嚟嘅时候必须要，而英国又买唔到咧？暂时又未揾到。我以前咧有嚿开瓶器嘅，可以帮手开盖嘅，点知英国啲樽咧？零零舍舍都唔知系咪 design 嚟嘅，斜上去嘅，咁结果开极都开唔到嘅，但系又唔知点解，英国啲樽咧就好易开嘅，可能因为热胀冷缩嘅关系咧，所以个瓶身咧就冇乜膨胀，所以都几易开，你唔使开瓶器都开到啊。咁仲有啲咩沙煲冷餐特别需要啊？我啊谂唔到。档口啊，亦有售卖兔年嘅挥春，有冇中国嗰只妖兔啊？鱼虾蟹，诶，不如开鱼虾蟹啦，可唔可以噶？唔知啊，应该唔得噶，英国系嘛？反应热烈，感受到香港人对香港特色嘅产品好著弱啊，会买翻好多嘅，梗系啦。而家变咗 souvenir 啊，即系以前去外国就买啲欧洲嘢翻嚟香港，而家嚟到英国就买翻啲香港嘢翻自己屋企玩啊，系一样嘅意思，逆地而处系嘛？档口仲有售卖好多具香港特色嘅饰物，又包括有 HKG 字样嘅帽啦。Victoria Harbour Group 预计啊，两日入面咧有4000人入场，气氛比预想中好。发言人表示，大部分时间非常之挤迫，水泄不通啊，热闹就要系咁啦。似乎年年都可以搞到咯，咁既然咁好生意，呢啲嘢会聚人嘅，因为啊一旦好生意嘅时候咧，咁第二、第三年啊咁啊陆陆续续有来噶啦。最重要呢边赚钱咧啊，交嘅税俾英国政府啊嘛。This is very important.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is that you hand in your tax to the UK government, which can improve your life, and you can express your opinion on the government policies without fear. 咁有啲人即时 spot 到啊，吓姜涛英国应门团。Anson Low 应门团啊，都有摆档，咁犀利，都系伦敦啦，主要曼城唔知有冇喎，你都系呢两个城市嘅啫。你 Birmingham 嘅话就都应该有，系咯 ，Birmingham 有嘅，冇咁大规模咯。去得嘅通常都住市中心啊，又或者自己有车啊。咁伦敦本身就系个市中心。咁顺带一提啦，既然有姜涛应门团，即系好似最近姜涛买楼喎，系嘛啊，1800万啊，咁啊真系啊石市长起嘅楼啊，佢应该买地段啦，即系香港嚟讲，但有啲又揾欣怡去比，欣怡2009年以天立集团有限公司嘅名义咧，就购入西半山嘉和苑中室，唔系中室，中层嘅 B 室，建筑面积咧就1300平方尺，共有3房，市值3000万。咁有啲人就话啦，呢个系蘑菇的人，你同肥姐个女比啊？
比姐以前是上海人啦、啊，最著名的一套片就是《富贵黄金屋》啊，系咪啊？讲呢个移民故事嘅，几得意啊！今时今日去英国最好过年啊，系睇《富贵黄金屋》啊，播下剧咁样咯。咁临近新年，佢都系趁新年之前啦、啊，咁就免却啲口罩啊，放宽各样嗰堆啦。咁今年啊，至少都叫做少咗嗰啲叫做苗疆啊嘅粉怨，亦少咗呢啲口罩上嘅束绑。即係雖然遲咗少少啊嚇，遲咗幾年，咁但係香港人嚟講咧，咁都值得開心啲嘅嚇，就係、是、咁樣樣。好，今日講到呢度。